意思啊，前幾日咧冇同大家更新視頻，真係呢排嘅流感啊好嚴重，我真啲啊掂不過去啦。呢幾日咧好翻啦，帶大家嚟睇一頭根式果嶺122方4房2衛精裝房。中意呢啲地板磚咧，同埋呢啲白色嘅裝修風格，全屋都係白色嘅。前師你睇下，好似呢啲衣櫃啊，全部都係做嘅白色嘅，好似去到一個童話世界一樣。連呢啲洗手間嘅門框都係帶啲拱形嘅。呢邊咧，衣櫃全部係一舉到頂嘅，又係白色嘅。咁呢啲牆身做咗少少嘅線條係屋色嘅。咁呢邊嘅景觀咧，雖然前邊有少少遮擋，但係都算闊闊。好似呢套122平方4房2衛，做咗封窗設計嘅106萬，你覺得呢個價錢 O 唔 OK 呢？記得點讚關注哦。